超靚大平層，而且仲擁有一個開放式大廚房。今日呢套房喺我哋雅基樂二龍山天禧174方精裝修嘅大平層，而且仲擁有我哋一個8米長嘅大陽台喎。哇！呢個空間真係好靚，後期呢度咧都可以擺翻個茶台喺呢度啦。再加上呢邊景觀又夠靚，喺園林小區中間嘅，所以睇晒整個小區嘅園林景觀。呢個廳咧係4.2米大開間嘅，大廳咧都係整咗天花，包括風管機嘅，成個大廳嘅空間咧係接近80個平方嘅。睇下我哋一個超靚嘅電視櫃，都擺咗一台大電視喺呢個位置啦。我最中意咧就係呢個飯廳位啦，你睇下呢個空間，後期可以擺翻個大圓台都係冇問題喎。側邊咧仲有我哋嘅餐邊櫃嚟嘅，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廚房咧係中西結合嘅。咁呢邊咧就係西廚啦，咁我哋嘅雙開門大冰箱都安排咗啦。咁呢度咧仲有洗台啦，咁入裏邊咧仲有我哋一個中廚啦。呢邊係明火嘅，我最中意嘅咧就係呢個大嘅落地窗啦，而且睇出去咧景觀又夠靚喎，你睇下呢個園林景都係好舒服噶，成個大廳嘅空間係超級靚嘅。咁我哋再睇翻休息區，我哋一共咧係有3房3衛嘅。首先睇呢間客房嘅話咧，係可以擺1.8米大床，而且係連接我哋生活陽台嘅。咁房間嘅衣櫃包括空調咧都係安排好啦，洗手間咧都係整得粒粒靚啦。我哋可以再睇翻呢一間套房。呢間係套房嚟嘅，咁後期父母一齊住嘅話，呢間房俾佢住都好舒服嘅，而且睇下到頂嘅衣櫃，包括床頭嘅扶牆板都安排上啦。咁呢間係套房，所以咧亦係有我哋一個乾濕分區嘅洗手間嘅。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套間嚟啦。嗱，首先咧就睇呢個洗手間，裏邊個淋浴區都係好大嘅，喺入邊嘅位置嘅。咁出嚟咧，我哋係安排咗兩邊嘅衣櫃嘅。首先呢度咧係有少少衣櫃嘅，咁側邊咧仲有一個衣櫃位嘅，呢度就可以擺翻我哋2米大床嘅。咁睇翻我哋呢個景啊，都係小區園林景，遠處仲可以睇到高爾夫景嘅，所以主人房睇出景都舒服。你睇下呢度就可以擺好多靚衫靚包喺呢個位啦。呢套房咧精裝修嚟嘅，佢用個磚嘅話都係超大磚嚟嘅，90乘以1.7米嘅大磚嚟嘅，成個空間咧比較舒服啦。咁我哋雅基樂二龍山主打嘅咧就係一個大平層小區，呢邊咧係近我哋嘅三甲醫院、羅山美山高爾夫球場嘅，所以住喺呢邊咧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呢套房目前嘅總價咧就係198萬嘅。如果你都中意拎包入住嘅大平層，咁就揾下睇翻呢間就可以啦。